喺創世記係更艱難，但係你同我心底裏邊需要嘅係咩？需要真正嘅休息，真正嘅休息。你因為男人放工連翻屋企都冇真正休息，好慘，係嘛？當你打一份報紙坐喺個 sofa 嘅時候，你諗住休息，你老婆就唔會放過你噶啦。喂，咁得閒幫我整嗰啲，哇咁得閒喎！我翻屋企唔可以得閒喎，原來嚇。做乜鬼睇乜鬼報紙啊？講咩㗎？幫我睇個女啲功課啦。咁話哇，睇報紙同睇功課係兩件事嚟㗎，你明唔明啊？你可唔可以俾我睇完報紙先睇功課先嚇？好奇怪啊！我你想乜鏟喺個梳化度？你幫我出去鏟雪啦！如果加拿大真叫佢鏟雪，真係飲死得嘅啫。喂，即係男士原來不能休息嘅。原來我先至開始明白點解我阿爸嗰個年代啲人係喺廁所咁耐都唔出嚟嘅。因為嗰度係安居之處、休息之地，你又不能夠叫我出嚟，我辦緊人生大事，係咪先？即係你叫咩啊 ？OK，我慢慢嘆喺度，所以攞份報，所以嗰陣時嗰個年代啲男人個褲後邊永遠攝一紮報紙啊，又去廁所度慢慢由頭睇到尾嗰啲故事啊、小説啊、馬經啊，乜都喺度睇晒啦。咁係煲煙啊喺度做埋噶啦，因為廁所係佢安息嘅地方，死唔死？成頭間屋廁所係安息嘅地方，因為一瞓落床，佢老婆又同佢講嘢。真正嘅休息原來好難。上帝要挪亞漂泊咗，喺度漂流咗咁多日之後，要佢整個家庭停低落嚟。停嗱。原來我哋嘅智慧仍然需要運用㗎。我再重複翻，各位男士，我哋智慧係需要運用㗎。我哋唔係冇腦嘅跟從上帝嘅，但係我哋需要順服。我哋順服喺上帝嘅帶領嘅底下，先享受到真正嘅安息，真正嘅休息。讓今日喺呢個生命裏邊，你喺上帝裏邊揾到你嘅召命。你一生裏邊嘅使命，滿足到你心裏邊嘅嗰種嘅神聖嘅不滿足，讓今日你喺驚濤駭浪嘅人生嘅當中嘅裏邊，能夠喺上帝裏邊係揾到真正嘅平安，讓今日你能夠帶俾你家人最大嘅幸福，讓你能夠為首帶領屋企人進入方舟裏邊享受到，進入救恩裏邊享受到真正嘅平安穩妥，讓今日讓你漂泊嘅心情能夠停低落嚟，享受到真正嘅休息喺上帝嘅裏邊。請同我起立。